講者咯喎，你有冇邊個心水嘅佳麗啊？今年啲佳麗都 OK 啦，不過如果要揾個好似我咁美人仙仙嘅，我發覺你叫靚啊？仲使講嘅？幫我揀，我都係俾個機會其他人好。如果我一出嘅話，條啲人入圍都唔好有聲啦。係啊，你至靚啊！好啦，我哋言歸正傳啦。喂，你哋覺唔覺得而家做戲啲人越嚟越怕醜啊？直頭啦，咁搞法，咁佢哋冇得發揮佢哋嘅才能咯。不過好彩，都咁直咁大談㗎啦，所以咧，決定為呢啲人咧唔得。真係好有正義感。各位同學，我哋呢班今日決定開始幫我揀選手嘅比賽。我哋班有6位勇氣可嘉嘅同學自告奮勇，不計報酬咁將自己嘅才能發揮出嚟。佢哋會以各種嘅形態示眾，而且我哋咁多位同學為我哋評分揀出3位讓特別突出嘅同學。露露唔好用咪啊！唔好用咪啊！邊個唔好用咪？識㗎，炸底拎唔炸底。邊個咧？邊個用咪？用咪？用咪？開6條冇。